令我最頭痛嘅就係佢係好神經質，成日摸佢或者任何情況下你都唔知佢下一秒會唔會想咬你咁樣咯。平時日常生活嘅就係可能佢匿喺啲凳底台底啊，你未掂到佢啫，你行近佢，佢已經會糊啦。如果你真係掂佢咧，佢就會咬咯。就係會咁樣咯，去屯門揾我個朋友同埋放狗啦。咁跟住之後咧，咁我哋搭的士過去。咁當我落咗的士啦，諗住喺個袋度攞佢出嚟嘅時候咧，跟住佢就突然間就咬我咯。咁隻手都瘀咗啦，跟住啲手指都會有少少紅咁樣咯。咁我話烏冬你好啊，佢就係側身眼望，我唔覺得有問題喎。我一叫咧，佢哋就會驚，就晒我，幾好啊！跟住就俾咗個畫面我睇咧，就有4隻大字嘅。就係工人姐姐。你出於好心中意嗰隻動物，未必會感恩嘅。你係咪都中意佢噶啦？咁點解你要介意佢有幾中意你咧？佢試過賴屎喺個身度啦，仲要係1日2次啦。呢啲嘢全部都係發生喺我身上㗎。依家我諗都係冇乜感覺㗎啦。我俾嘢佢食啊，佢都係扭扭擰擰啊，即係我就覺得佢應該係幾唔中意我。對你老豆永遠即係好乖巧啊，好開心啊咁樣。我老公一定係想做好人嗰個咯，永遠都係啲衰角色係我做㗎啦。大多數我都係嗰啲做下欄嘢嗰啲啦，即係換水啊呢啲都係我做㗎，即係筆屎啊呢啲都係我做啦，玩就佢玩啦。我諗下，越講個訪問可以帶出到，原來我真係做下欄嘢多。佢覺得佢同爸爸係同一個世界嘅人。首先佢覺得爸爸佢好中意啲好 raw 嘅嘢，佢會覺得好有安全感，即係佢覺得呢啲先至係真正識得欣賞我外在美同內在美嘅人。咁而佢對你嘅感覺呢，佢係覺得你俾到一種好緊張嘅感覺佢嘅，即係佢嗰個最大嘅 concern 就係你會令到佢有一種你究竟想我點呢？